好玩啦、新奇啦、刺激啦、又有趣咯。我會形容為好充實、好多姿多彩。在地啦，即係好實際啦，同埋都有趣嘅，好珍貴同埋好刺激嘅，出嚟嘅嗰個學習嘅成果係會更加豐富同埋更加多。咁你覺得咧，喺你成個服務學習嘅歷程裏面咧，你學到最重要嘅嘢係乜嘢？咁當然就係應用翻我哋自己學習嘅一啲專業啦。其實有嘅，因為我而家喺大學咧讀緊 marketing 啦，我學到好多唔同嘅理論，可能點樣去宣傳啊，點樣可以吸引消費者嘅注意啊。大家可能睇廣告嘅時候，唔同嘅年齡層可能會注意啲咩唔同嘅部分咁樣啦。所以其實當我參加啲有關 marketing 嘅 service 嘅時候咧，其實我就可以完全將呢啲知識應用落去嘅。所以其實咧係 service learning 係一個好奇妙嘅過程嚟㗎。你原本以為可能做緊義工咁。其實佢有一部分係做義工嘅，但係其實好大部分咧，你都要將你平時學到嘅應用落去咯。喺唔同嘅課堂，因為都係坐喺課室裏面做啦，可能聽老師講，或者自己可能去寫 paper 咁樣。咁但係當自己真係落手去做過服務研習之後，咁就會知道原來呢啲理論係可以真係實踐喺生活上面。咁然之後可能再翻去課室嘅時候，可能對自己嘅學習或者聽書或者一啲意見上，都會個領域多咗咯，都會諗多咗。就唔係你真係要有真實嘅 interaction， 你真實嘅落地嘅做嘅嘢係啦。咁呢個其實已經係嗰個 skills 或者個 practical skills 已經係同你之前紙上談兵係非常之唔同啦。我覺得重要嘅嘢就係同人哋溝通，因為以前咧就會比較少表達自己嘅意見，但係其實參加多咗呢啲活動去同人哋講嘢啊，表達意見都增強咗好大嘅自信心，所以我覺得另外一個最大嘅學到嘅嘢就係溝通嘅能力。最重要就係要溝通啦。咁呢個溝通唔係淨係同組員嘅。咁我哋首先呢個 project 係以一個組嚟去做先嘅。咁同組員之間嘅溝通啦，咁同我哋嘅 supervisor 嘅溝通啦。咁最重要就係因為今次真係有個真實嘅客人啦，我哋需要去見一啲嘅受訪者啦，亦都需要同我哋 client 去做溝通啦。咁成個過程係一個好真實嘅好實際情況上面發生嘅。咁你要學習嘅就係你唔係淨係一個學生，你仲係背負緊一個真實嘅 project， 你有你一定嘅責任感喺裏面。咁點樣可以擺脫一個所謂學生嘅 project， 去令到呢件事變得更加專業同埋更加成功？咁呢一個係喺無論係溝通上面啊、心態上面啊，同埋你嘅技巧上面啊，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得着咯。咁我發現，因為 service learning 其實係一個你可以有機會接觸到唔同嘅人、唔同國籍、唔同職業嘅人，喺佢哋口中你可以聽到好多唔同嘅故事，令到我會更加放膽去認識更多唔同嘅人。我覺得最重要嘅其實係同人哋合作咯，真係大家一齊商討，去傾有啲咩嘢可以做得更好啊，去一齊交流表達意見。即係可能以前學或者以前上完堂啦，咁跟住之後翻去就係做功課，然後就係考試，咁所有嘢就完咗啦。咁但係可能參與過2次服務研習之後，會知道有啲嘢係可以自己學得到，可能有啲嘢可以自己去睇多啲，去經歷多啲。咁然之後個課程雖然完咗，但係可以翻轉頭再去諗翻，咦係咪有啲嘢可以做得更加多呢？即係可以再點樣做得好啲呢？咁呢一樣嘢可能係都加強咗我自己去反省自己一啲學習上面嘅一啲嘢。好㗎，因為好多嘢都唔識啊，要嘗試去揾方法去解決啦。冇理由自己喺度唔識咁就算咁啊，咁就所以我就不停咁揾方法咯，即係你問人又好，你去上 YouTube 學點樣去做一啲 step， 用啲 software 做啲 step 嘅時候，即係呢一啲嘅位其實都係要靠自己去解決呢啲困難咯。
我覺得 service learning 可以令到學生培養到一個關心社會同埋去關心社會議題嘅一個心喺度嘅，因為除咗讀書之外，我哋更加要去了解社會發生嘅事，咁而 service learning 就可以有個機會帶俾我哋去好直接咁面對到唔同嘅社會議題。與此同時，我哋學識咗到底乜嘢係付出咯。我會睇到好多我哋平時都冇為意嘅地方嘅，咁例如話雖然我哋成日都講話唔好去歧視人哋啊咁樣，咁但係當我去到真係接觸啲精神病康復者嘅時候咧，我會發覺原來自己咧本身都有啲好固定嘅思維。Service learning 咧，其實令我學識一樣好重要嘅就係放低你原本自己心裏面嘅成見。咁同時咧喺做 service 嘅過程裏面咧，我都覺得可以喺啲 service recipient 身上咧係拎走咗好多嘢嘅。佢例如佢哋可能面對困難都唔會放棄嘅精神啊，好努力咁樣去面對生活嘅一啲嘅精神咧，都係好值得我哋學習嘅。In this program, I've understand myself more about the weaknesses and strength of me, and that what I can really do to help the world. And remember that the meaning of global citizenship, that every one of us is the member of the world. We may be living in a very lucky situation, like Hong Kong, we have a lot of things, but in everywhere there are always someone in need. So it's very important for us to give a hand to them and to spread our knowledge, and to make this world a better place. 佢係一個好實戰嘅經驗，俾我哋可以去做到我哋平時學習嘅嘢。咁同時之間，佢同我哋其他嘅 project 唔一樣嘅就係你有一種使命感喺裏面嘅。咁你會覺得我做呢份唔係淨係功課嚟嘅喎，我真係可以為到呢個社會做到少少嘢。咁其實你個人係更加有幹勁，做嘅時候係更加投入嘅。咁比起其他一般嘅功課，我知呢份只係功課，我為嘅可能係個 grade。但係呢一份對於我嚟講個意義就唔係淨係功課咁簡單。仲有一個自己可以為到社會服務嘅一個意義喺度，咁所以令到呢個 course 都係更加有意義，同埋你學嘅嘢都係更加深刻嘅。我覺得係乜嘢技能都學到，即係你學到啱啱你講人際啦，嗰個溝通面對面或者書面上嘅溝通，然後一啲應變能力，你去到好多突發事故㗎嘛，然後另外去體驗人哋嘅需要，最後去確立自身嘅價值觀，充實啦。好，俾到你自己一個好不一樣嘅感受啦。因為每一次你都係體驗一樣新嘅嘢，咁所以你每一次都覺得自己好似成長咗，每一次都袋咗啲錢落袋，未必係即刻嗰一下你掌握到嗰樣技巧，可能你係要喺同一個位跌好多次，但係你每一次跌完之後，你會覺得自己我又學咗啲嘢啦，我未 master 到個 skills， 但係我學到啲嘢，嗰種滿足感係其他地方感受唔到嘅。好多同學仔可能會覺得take service learning 咁我咪要用好多時間喺課餘嘅空間咯，但係其實當你做過一個 service learning project 之後咧，你就發覺雖然你要用好多嘅時間啦，好多嘅精神，甚至你要花好多額外嘅時間去同 agency 溝通，雖然係聽落好似好辛苦，但係其實你做完咧，你會發覺你每做完一個 project 你就係成長咗一次咯。因為 service learning 呢個計劃係會令到我哋有好多機會去實踐啦，去同外界做一個溝通啦，而唔單單只係混喺個課室入面，淨係睇住個 PowerPoint 抄下筆記咁樣就完咗。所以我覺得 service learning 咧對大學嚟講其實係好重要嘅。service learning 對於學習絕對係一個正面嘅幫助啦。所以我就認為，所有同學咧其實可能可以踴躍參加下 service learning， 唔單止可能係大學要求你4年參加一次喎。其實有機會嘅話咧，我都好鼓勵同學可能盡量參加多幾個啦，因為你會發覺其實你學到嘅嘢咧，同你上堂真係差好遠。